喂，人哋話高鐵好少人搭，而家睇下，我哋等垃圾都等咁多啊！嗱，你而家睇下，嗱，你哋各位睇下，睇到啦。我女話咧，我哋班機咧，我班車咧就8點半先開，但係我哋7點半嚟到啦。咁我話使乜咁早啊？原來真係人山人海。咁啊，所以啲人咧，其實你想感受下搭高鐵咧，你就自己要嚟，唔好聽人講話高鐵好少人。你諗下呢個18個閘口係驗票啫喎，係啊。咁我哋喺移民局嗰度咧都逗留咗成10幾分鐘。而家嘅時間咧已經8點1啦，我哋就7點半嚟到呢度，等到而家咧都係等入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唔好聽出邊啲人講話高鐵冇人搭啊，大班人搭，好多學生啊，好多成。咁就嗱呢度咧，嗱你哋可以睇下嘅。喂，依架車咧就係去到深圳，大架車呢個高鐵咧就去到去到嗰度條地方叫咩？張家界。咁我哋就喺深圳落車轉車。點解咁麻煩咧？因為我女咧想令到即係呢個老豆舒服啲，所以就買一啲咩商務，但係佢全程就冇商務。咁所以女唯有咧就斬件，我哋先去深圳，然後再深圳轉車。呢個去深圳都係半個鐘頭，但係喺深圳去桂林就3個鐘頭嘅。咁就係許家文嘅實地報導。咁等你知道咧，其實今日禮拜2朝頭早啫喎，8點鐘係4月15號。但係你要睇下人山人海仲要等一餐先可以去到高鐵喎。咁人哋話俾你聽冇人搭高鐵咧，其實真係假嘅。因為搭高鐵咧，其實因為方便啦、舒服啦，尤其坐商務客位啦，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個咁嘅咁好嘅高鐵。但係點解出邊嗰啲KOL又講搭高鐵冇人搭？我真係唔信喎！你睇今日都係閒日啫嘛，我已經7點半嚟到呢度啦，都35分鐘啦，都未見到架車。咁啦，可以諗下咧，就即係啲人幾中意北上啊，係嘛？咁有好多咧，我都見到咧旅行團咧，就有啲學生啊咁一齊上嘅。咁我覺得人一世物一世，我完全未坐過高鐵嘅，咁我都好希望。究竟坐高鐵係咪好似我女話齋咁舒服嘅咧？因為佢買咗商務客位。咁我一直咧都會沿途介紹，即係我諗大家都唔係咁有多機會咧坐高鐵去桂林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咧就真係我女話咧有陣時咧啲客包括自己在內咧，都前選搭高鐵好過搭飛機。但係你唔好諗啊，搭高鐵咧，你嚟到買張飛就可以喎。因為我女話咧，即係起碼成個禮拜之前咧，已經上網先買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國內嗰啲旅行團咧，真係好多，真係好多。我哋而家企喺呢度都等咗成起碼10分鐘都未喐過。咁其實我哋爭4個字咧，就先上到車。咁我女話咧，因為高鐵唔等人嘅，我哋去到深圳咧。咁我哋都仲要急急腳咁去轉車嗰度，如果唔係咧就 miss 嗰班車都幾麻煩。咁原來我哋去到桂林咧，咁就 Club-Med 咧就有車接我哋去嘅。咁人一世物一世，我希望啲支持者咧都能夠學咁，即係坐高鐵返大陸旅行。咁其實我又方便又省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要睇下咧喺個高鐵上邊咧。商務客位係咪同普通客位唔同啦？同埋睇下有上面有冇嘢食啦。咁當然諗3個鐘頭坐飛機都有飛餐啦，但係我諗高鐵就冇高鐵餐嘅。咁所以我女話咧，我哋上到去咧，上到車咧就
派麵包嘅，做埋啲麵包，冇辦法咧，村鄉村一出嚟。咁我會帶大家咧親身體驗，究竟呢個5日桂林 Club Med 嗰個團，究竟係咪值得去咧？係咪好悶咧？但係我聽我女話咧，其實咧我哋都有一啲叫 day trip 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參唔參加就由你話事啦嚇。好啦，我而家都仲未有得行，好似烏龜行咁樣，真係好慢。咁啊當然佢加埋梗係開心啦，見到我個孫啊嘛，同我孫一齊去有5日時間溝通。咁我都會利用呢5日時間咧，喺Club Med咧，即係做啲運動最緊要咧就嗰個馬步要穩咯。你知啦，老人家即係嗰個 balance 係唔咁好嘅。你喺台度打3分鐘喎，你如果自己冧咗落嚟就 KO 㗎咯喎。咁所以我嚟到桂林咧，我都會盡量咧學下自己個站樁同埋個 footing。咁啊當然啦，都要整嗰個拳點樣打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呢度只係候車室嘅啫。我去到等上車嗰度，我就載咗個 video， 就向我啲支持者做一個親身嘅體驗，點樣去搭高鐵。OK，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